係蘭姨啊，大家好。咁眼前咧，哇，琳琅滿目啊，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馬上咧開嚟睇下。咁其實有啲咧，我就已經開咗嚟用，因為急住要用。咁啊，而家全部逐樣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啦，眼前咧呢一個咧就係已經開咗噶啦。咁我同妹妹買嘅，我就會走去檢驗咗佢先嘅。廚房用品咁咧有好多即係矽膠嘅東西，其實都有一啲嘅限期嘅。咁啊用耐咗嘅時候咧係需要更換嘅。咁啊呢一個咧佢就冇咩特別顏色可以揀啊。咁啊妹妹中意用呢一啲嘅顏色。咁啊出嚟咧佢呢一個質地，好硬淨喎，好硬淨喎，呢個唔錯喎。佢呢一個幾好。如果我哋炒嘢呢個嘅傳統式嘅模樣啦，就唔似一啲做西點嘅鏟啦。咁呢一個咧都唔錯，佢啲膠都幾好，聞下先。冇乜味嘅。呢一個咧係冇味嘅 ，OK 嘅。呢條唔知係咪矽膠咧？佢呢個應該係有個鐵線喺裏邊嘅，另外包膠。我都麻麻地會咁用，不過呢一個我嚟發嘢咧，其實 OK 嘅，即係做下蛋糕、發下蛋，其實應該 OK 嘅，應該冇問題嘅。好彩佢咧就冇味。好啦，而家咧我哋就睇下呢一個嘅價錢，爭啲唔記得報俾大家聽。咁啊人民幣計啦，13.8，兩個都係13.8噶啦。加埋之後咧，咁呢一個咧就轉咗港紙29.7，咁你大家當30蚊啦。咁呢個都 OK 嘅，15蚊一個都好過周街逛啊。咁啊，馬上再第二個啦。就第二個咧就呢個咧我就已經開咗噶啦，因為咧係啲玻璃嘢啊。大家睇到啦，呢個質地。我哋天貓嗰個部分咧未有個積分儲嘅，我其實平時咧唔理佢嘅。咁我已經塗咗咁多年咧，咁我就冇乜點理佢呢一個部分咧，就儲咗好多分。咁啊，今次咧就係最近佢就走咗去提我嗰啲積分要換禮物啦，即係或者換產品。咁我其中咧就係換咗呢個，另外仲有一個嘅。咁好啦，呢一個咧開出嚟咧，佢係一個玻璃兜。咁我初初以為佢係比較闊身啲，普通一個嘅玻璃兜嚟嘅。咁佢又分咗兩格，咁我就其實幾中意。咁我點解會揀呢個咧？係呢一個嘅價錢，實在咧轉咗之後咧，我實在太開心啦！我望一望報俾大家聽先啊。佢呢一個咧用天貓積分，咁我唔記得用咗幾多積分啊。咁佢咧就係加咗5蚊雞人民幣咧，佢4.9嘅咋其實。咁啊，佢啊呢一張單咧變咗佢嗰個港紙咧，冇報俾我喎，佢就咁講呢個人民幣4.9，連埋積分一齊扣上去嘅。咁呢一個我喜歡咧，就係因為我而家已經用緊一個蒸爐啊。咁呢一個咧就變咗我哋又啱份量啦，個大細咧又幾好啦，佢嘅質地唔錯嘅。咁咧關於個蓋咧，平時大家都會比較擔心嘅，咁平，你啲質料靚唔靚咧？咁就算當然啦，啲蓋通常係唔可以擺微波爐噶嘛，或者你唔可以加熱噶嘛，咁啊冇問題嘅。咁啊呢一個咧個質地唔會同我哋平時用開或者喺香港嗰啲見到嗰啲咧個質地咁靚嘅，爭少少，但係冇味嘅，咁大家可以放心。咁資料當然我會跟翻啲圖片俾大家睇啦。咁佢呢一個都有一個防滑嘅膠邊喺度。咁啊蘭姨最中意黃色啊，咁我就引到我。就買啦，實用啦，人民幣5蚊啫，俾佢啦。咁啊嚟到嘅時候咧冇打爛。咁啊通常買呢一啲類型嘅嘢咧，我都要提一提大家，可以同呢一個嘅店商咧講明，即係落嚟香港要包好啲。咁啊有啲商家咧，佢係就咁一個，然後揾個盒咧，我就係最近打爛咗一個，退又退唔到啊！我要拎深圳，有幾蚊嘢要我拎去深圳，火車費都俾埋佢啦。咁啊變咗我就唔去換啦，真係有啲咁嘅情況，我淘咗咁耐咧，未試過嘅，就咁一個盒，啷下就擺咗件玻璃嘅物件落去，咁啊變咗咧嚟到嘅時候就爛晒啦，叫店家咧同我哋包好啲，然後先至落嚟。咁啊另外好啦，開多一樣，關於都係天貓積分換落嚟平嘢嚟嘅，又係我平時用開好好。咁我而家試下呢個品牌好唔好啦，俾大家睇下。其實呢一樣嘢落咗嚟好耐噶啦，但係咧我都一路都未開佢啊。咁佢咧就2包，佢呢個幾得意嘅喎。
佢呢一個包裝咧，佢有分左邊右邊咧都有一個開口，任我哋自己揀嘅。咁呢一個貓樣就係咁噶啦，咁啊用天貓積分嘅。平時我唔會揀呢一啲長方形紙嘅。咁佢呢一個咧係屬於，佢又唔係廚房紙喎，佢係屬於嗰啲紙巾啊。我哋出街嗰啲紙巾咧，咁佢就一盒盒嗰啲，我哋香港買開嗰啲一盒盒嗰啲啊，或者係一包包細型咁細型嗰啲嘅紙巾啦。咁啊蘭姨咧，因為個喉嚨唔係咁好啊，咁啊變咗成日都好多痰啊。蘭姨又係少飲水嗰啲人嚟嘅，咁啊變咗咧，日日起身咧都要攣痰，都要攣1粒鐘先可以出街買餸啊。咁啊變咗咧，我日日咁樣用法真係搞唔掂啦。咁我見到呢啲咁細包，其實佢嗰啲比較細張啲嘅，比香港用開嗰啲細張啲嘅，咁啊啱我噶啦，攣痰。咁啊日日咧就係咁多包，跟住我掛喺我身邊咧，就要用嘅時候就掹落嚟。咁呢個質地都係幾靚啊，個價錢真係嚇死貴。係2個9人民幣，佢咧就冇轉嗰個兌換率俾我嘅，咁啊大家可以淨係聽人民幣就已經知道2包啊，唔係1包啊，即係等於咧我當佢3蚊人民幣啦，即係個半人民幣就已經買到咁大包。咁佢1包裏邊咧係有1280張為1包。香港嗰啲邊紙咁紙咁平嘅咧，咁啊通常我哋買開都係5包裝，類似即係咁嘅 size 嗰啲嘅。5包裝，跟住可能係最平都係10蚊啦。咁但係當然唔會係10蚊啦。咁啊變咗呢一個咧就會平啲啦，個半人民幣。我當佢2蚊雞啊，咁大包，真係啱晒蘭姨嘅。佢有4層紙嘅，佢唔係薄益益嗰啲嚟嘅，佢係靚嘅，即係摸上手係靚嘅。咁仲要係3蚊雞人民幣2大包，真係抵到爛啊！咁好啦，仲有啲細件嘢，我哋開咗啲細件嘢先。呢個咧，咁細盒嘅咋？我仲以為好大盒喎，呢個嗬。嗱，呢一個咧，其實係譬如我哋着開啲衫咧，係好似淺色、白色啦，或者白裙嘅。咁佢呢一個咧就係咁嘅樣嘅。咁咧，淘寶上面有好多都同樣嘅，但係要睇緊呢個產品係點樣。個產品其實係一粒粒嘅，咁樣一粒粒嘅。佢好似咧擺喺廁所用嗰啲寶寶嘅清潔劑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一粒，跟住掉落你要洗嗰啲衫啦，譬如啲領黃晒啦，或者你有啲污漬咧洗唔到啊，黐晒喺度面頭咧，但係嗰件嘢咧即係都新噶嘛，或者係都幾好啊，仲未壞嘅。咁你就可以咧開一盆水，洗衣機都得，可以掉落洗衣機，然後咧就抌佢落去，咁啊浸佢一陣間。咁我睇下有冇說明書先。有啊，佢會有個使用嘢嘅。咁佢咧就要浸佢30分鐘，即係半個鐘頭或者1個鐘頭啦。咁呢啲嘢我哋通常都用30分鐘就已經 OK 噶啦，唔好超過2個鐘頭。如果你有顏色嘅部分咧，即係白色帶仲有少少顏色嘅部分咧，可以用嘅，都唔怕佢甩色嘅，但係千祈唔好過咗2個鐘頭啦。即係呢一粒嘢都幾正啊！仲可以愛嚟咧做洗衣機嘅清洗嘅。咁之前蘭姨都介紹咗一個咧專係洗衣機嘅呢啲咁嘅一粒粒嘅清潔劑啦。咁嗰個咧就都係好易用嘅。咁啊用翻嗰個方法，佢呢度都有教嘅。因為直接咧就將佢掉落嗰個滾筒裏邊啦，載滿水，就將佢撳清潔。咁啊通常咧如果有啲自動嘅洗衣機咧，佢會有個 function 咧，就係教你話有個清潔嘅掣嘅。咁可以咧撳咗佢落去之後咧，佢會載咗少少水喺度，然後就有得去浸。咁佢當浸到某個時段，佢就自己自動咁樣搞你嗰個洗衣機個桶噶啦。咁啊喺呢一個時間，我記得咧好似係2個幾鐘嘅。咁通常清洗呢一個洗衣機就係咁啦，可以成個抌佢落去。咁呢一個就簡單啲，因為我真係好需要有啲衫腋下啲汗多咧。其實嗰啲衫都會有好多積咗喺度，洗極都洗唔到，又或者你唔係專程就咁劈落個洗衣機度洗，好似我咁劈落個洗衣機度洗咧，咁樣咧係會慢慢積埋咧就會黃晒，咁啊洗唔到嘅。咁啊就算用漂白水都洗唔到嘅。咁啊試下用下呢一個，睇下 O 唔 OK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專係想為我老公咧啲衫咧制服啦去洗下。
咁佢呢一個可以我嚟洗埋鞋都得嘅，開咗水之後我嚟擦，我嚟洗嗰個鞋，咁呢一個都用到嘅。佢呢一個咧個價錢就有個折頭嘅，佢本身係12.8嘅人民幣，咁而家轉咗咧就俾咗啲 discount 咧，就係港紙㗎，8.3毫9，咁啊都抵啦，10粒一盒，咁啊呢一個咧都係細細盒嘅，唔係大大盒嗰啲嚟嘅。如果買2盒咧就會更加平，買3盒更加平，但係我要試下實際嗰個狀況，咁然後下次我哋就可以買得平啲啦。好啦，呢一度咧。我哋就開一盆水，我今日就簡單啲，就攞一個咧 BB 皮啊，呢啲 BB 皮咧，好啦，放咗落去之後咧，大家睇唔睇到啊？佢咧會起泡泡嘅，咁啊冒咗啲泡泡出嚟咧，佢就溶解，有得去溶解。咁我哋就照擺嗰件衫呢張被落去啦。咁佢哋自己網頁上面做到好誇張嘅，咁而家就大家可以咧睇翻嗰個實景咧，究竟係點嘅模樣。好啦，唔好理佢啦，由得佢照搞啦。咁佢呢隻嘢唔怕傷手嘅，咁我咧就而家用手洗嘅方法。咁啊張被仔咧就唔使搞得咁複雜。咁啊洗衣機嗰啲咧就簡單啲，真係整得漂亮啲同埋乾淨啲咧，就要浸30分鐘。咁啊擺喺個洗衣機度，開咗水浸住啲衫，掉咗呢粒丸落去咧，就浸住，咁就有得去洗。咁就而家咧我就冚住佢，咁啊就咁啦。個水咧過晒面就 OK 啦，咁啊有得去，我哋半個鐘頭咧就再翻嚟望下佢嗰個效果出嚟點。咁佢有啲藍點嘅，咁呢個藍點咧係即係有漂白作用嘅。洗衫擺洗衣機唔使再落去呢一個清潔劑啊，即係鹼粉嗰啲咧，或者嗰啲洗衣珠咧唔使噶啦。咁啊最好去溶咗佢先至再浸啦。咁而家呢一度咧我就有得去浸住先，因為摸上手咧即係滑潺潺。好似有啲即係鹼液咁樣嘅感覺，咁就 OK 噶啦。咁而家我都已經見到本身佢嗰個黃色嗰個污漬咧，都已經浮咗出嚟噶啦。咁如果開咗水先至放落去咧，就會好啲。阿蘭姨就有少少心急。咁啊好啦，就咁樣啦。好啦，而家啱啱好半個鐘。咁咧呢一度嗰個清潔嗰個粒丸仔咧就溶晒噶啦。咁好啦，我哋就睇下啲水，其實塊布咧唔係太污糟嘅啫。咁喺我眼前其實就已經係嗰啲污糟嘢出咗嚟㗎啦。咁我哋咧就搓一搓佢啦。咁我眼見咧，佢呢塊布咧就已經即係白淨咗好多，黃色嗰啲漬咧就冇乜啦。咁啊，通常我哋都係洗衫係咁樣洗啦。我相信如果係新嘅污漬會 OK。咁啊，如果即係還舊喎，即係譬如嗰啲，譬如腋下嗰啲黃色啊，領後邊嗰啲黃色咧，如果經常洗咧就會 OK。咁如果本身已經有咧，再用佢咧就會爭啲咯，個效用應該冇乜咁好嘅。因為之前我有試過將我老公啲T 恤咧有浸過，但係咧太耐嗰啲咧真係浸唔到出嚟嘅。咁呢一件嘢咧就啱啱我新買咗冇幾耐啊嘛。即係2-3個月，咁變咗我就而家未洗過，第一次洗，咁佢出嚟嗰個污糟嘢咧就都 OK 嘅，都接受嘅。成日我嚟洗校服係 OK 嘅。咁呢一個如果有時洗下啲波鞋咧，咁都應該 OK 冇問題。如果好耐嘅漬咧，就唔同佢哋所講咁樣咯。洗得咁乾淨，真係新咁樣。咁而家呢個係好乾淨，我哋唔使話搓得好，即係好緊要，又要揾個3刷刷啊咁樣咯。咁就豉油漬嗰啲咧，我就冇試，因為我都唔會有嗰啲漬噶啦。咁淨係一啲基本我哋擺得好耐嗰啲布啊，窗簾布，尤其是係窗簾布啊、枕頭袋啊嗰啲咧，可以我嚟浸下去，就可以唔使搓得咁辛苦，或者咧佢嗰個漬咧唔會積存得太厲害，會 OK。啲嘅，咁而家啲水咧就已經清咗，我哋就要過一過水，因為隻手咧我都覺得係有少少黐黐立立嘅，因為呢個鹼水嚟嘅，咁啊要記得過一過水。好啦，呢一個咧基本上我就覺得，如果係新嘅污漬咧就會 OK 嘅，咁啊如果耐嗰啲咧要浸耐啲啦，太耐嗰啲其實我就覺得唔得嘅。咁啊好似而家今次呢一個被仔咁樣啦，咁我就咁鋪嘢嘅啫，我嚟即係鋪住啲物件，唔好俾佢封塵。
咁呢一個咧就會用咗2個月啦。咁咧呢一個咧就會 OK 啲，即係我完全未洗過嘅，未喐過去嘅。咁我見到佢已經黃咗啦，咁我就攞嚟咁樣浸一浸，咁佢嗰啲黃色嘅污糟嘢咧就已經好輕鬆咁樣咧就已經清咗。咁佢都係好白淨嘅。頭先大家都睇到啦，我完全冇用刷去刷咧，佢都已經好 OK。咁就唔使話嘥好多功夫、好多氣力咧去處理。咁呢一個咧都 OK 嘅，冇問題。咁好啦，呢一個就咁簡單示範俾大家啦。大家覺得咧呢條片哇咁多平嘢，同天貓積分換嘅禮品真係平到你笑。咁啊可以同我分享俾呢個朋友啦，將呢啲條片推出去啦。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嚟緊咧仲有好多嘢介紹俾大家嘅，記得撳埋鐘仔，撳埋全部，第一時間咧就會收到我下一條新片嘅通知噶啦。咁好啦，喺呢度同大家講聲，下條片再見啦，拜拜。